大家好，我係蔡偉雄。咁如果大家都喜歡我製作嘅玄學片段啦，咁希望大家都會 like 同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咁亦都可以分享我嘅片段俾你個好朋友㗎。嚟到丙午馬年屬兔嘅朋友喺12生肖排行榜裏邊排第5位啊！咁今年嘅運程比去年嘅係好少少。咁加上受到天德吉星嘅幫助啦，咁如果遇到唔好嘅事情嘅話都可以逢凶化吉㗎。但係唔好因為有天德吉星嘅幫手而忽略咗凶星嘅影響啊！受到卷舌同埋披麻凶星嘅影響背後容易多是非啊！建議少說話，多做事啊！加上披麻凶星嘅影響啦，家宅運未必理想啊，要多加注意父母嘅身體健康啊！新一年屬兔嘅朋友犯破太歲啊，所以事事容易會有頭冇尾或者有啲破壞嘅情形出現啦。建議新一年去攝太歲祈求一年嘅平安㗎。至於工作方面，屬兔嘅朋友今年受到卷舌凶星嘅影響啊，工作上面難免多是非啊，或者背後多閒言閒語啊，建議少說話，多做事啊。加上受到破太歲嘅影響啦，工作上面難免多破壞之事，甚至有啲有頭冇尾嘅情況出現添。幸好有天德吉星嘅幫手啊，得到貴人嘅幫忙，可以解除咗一啲唔好嘅事情啊，逢凶化吉㗎。謹記啦，新一年做任何事情都好一定要有周詳嘅計劃啊，否則謀事不成反凶啊。如果有轉工嘅念頭嘅話不宜輕舉妄動啊，因為過程必定會有啲反覆嘅事情出現㗎。至於財運方面啊，今年受到呢個破太歲嘅影響啦，傾生意嘅朋友容易傾下有頭冇尾，甚至有啲破壞之事添啊。加上卷舌凶星嘅影響啦，小心同行競爭者惡言相向啊，或者有心喺度破壞你同客戶嘅關係啊。避免新一年投資喺啲唔熟悉嘅生意範疇上面，或者千祈唔好賒數俾人客啦。因為經濟前景不明朗啊，所以做任何決定都好一定要三思啊。必須有周詳嘅計劃先可以作出呢個行動㗎。記住啦，今年切勿做一啲高風險嘅投資啊。好彩天德吉星今年照住屬兔仔嘅朋友，所以遇到唔好嘅事情都可以得到貴人嘅幫手，逢凶化吉㗎。喺感情方面啊，屬兔嘅朋友今年有啲吉凶混雜嘅情況出現，受到呢個天喜吉星啦、咸池凶星嘅影響啦，單身嘅朋友就一定不受寂寞啦。但係記住做咩都好一定要安全啦。拍咗拖同埋結咗婚嘅朋友今年就要小心少少啦。受到呢個天喜吉星嘅影響啦，但係有呢個破太歲同埋咸池凶星嘅影響咧，切幾樣嘢啊。路邊野花不要採啊！加上卷舌凶星嘅影響啦，小心偷食嘅時候俾人哋撞破啊！新一年跟伴侶要多一啲溝通啊，或者多啲安排一啲飯局啊，或者去旅行啊，增進下大家嘅感情啊！如果單身嘅朋友如果想發展一段真正嘅感情嘅話今年就唔好太過進急啦，因為未必可以拉埋天窗㗎。至於健康方面啊，屬兔嘅朋友今年受到破太歲嘅影響啊，四肢容易會受損啊。如果屬兔嘅朋友有三高嘅話要更加注意自己嘅飲食添啦。另外要多加注意肝啊、大腸啊、心臟啊、腹部啊，同埋呢個眼睛有關嘅疾病啊。加上受到披麻凶星嘅影響啦，今年家宅運未必理想啊，要多加注意長輩嘅健康啊。建議新一年嚟臨之前購買一份家居保險啦，又或者同父母去做一次身體檢查啦，以防萬一㗎。